1872388咧有陸先生打入嚟嘅。Hello， 陸生。係三位主持好。Hello， 你好。 Hello， 請講。係咁我就即係我20零歲嘅，咁我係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啦。係。咁我個人嚟講咧，對CY 即係最近依兩單風波嘅睇法咧，就係覺得即係罪不至死，咁就未至於話要落台成咁嚴重咯，即係覺得。係啦。但係呢個會唔會有人話係一個政治危機、誠信危機咧？如果咁樣去形容，你覺得貼唔貼切咧？我又覺得即係嗰個嚴重程度又未至於咁危險嘅，因為即係睇翻就頭先有啲聽眾都專業人士咧發表過啲意見，咁我亦都覺得佢可能而家目前嘅理據。咁係未至於話去判到佢入罪嘅，即係未必真係可能真係關佢事。咁或者佢係即係佢作為一個咁深思熟慮嘅人，唔好意思。咁其實佢都可能係衡量過，其實係未必定到佢罪嘅。咁可能係只不過係即係可能有少少嘅污點。咁可能我哋市民可以即係將佢納入呢個負面觀察名單先，咁即係唔使話咁早望下判斷住咯。喂，但係我聽阿陸生，如果你咁講咧，佢係深思熟慮過衡量嗰件事，唔死人嘅，咁會唔會係走精面心態？其實如果我哋喺度諗一個領導人咧，或者我哋嘅政府係成日用啲咁嘅態度去處事，或者係對待我同你啦咁樣，本身有冇問題咧？如果呢一個咁嘅舉措啊？嗱，我又咁睇，即係人係始終係唔可能係時時刻刻咁清醒，或者咁係咁好似聖人咁樣唔犯錯嘅。咁我覺得佢既然即係目前嚟講，即係俾我嘅感覺係佢係算係一個積極有抱負，即係睇新聞成日見佢落區剩咁樣。雖然佢喺佢嗰個班子籌措嗰度咧，佢係有啲急進嘅，我都覺得係。咁但係可能係另一個角度睇，就係佢係好想去實行佢一個理念或者佢啲政策出台，咁去就民生嗰啲改善香港目前嘅狀況咁樣。明白。咁我其實係覺得應該係我哋市民應該係從寬咯，就或者係一個中立嘅立場去睇呢件事咯。我又想問下陸生咧，即係你頭先咪提話有個負面觀察名單嘅，即係佢而家係我哋對佢有啲懷疑噶啦，不過你都係同意疑中留情啦。咁嗱，你又年輕人，即係你會唔會覺得，既然佢落咗負面觀察名單，咁日後可能你就會及得佢實啲，又或者有啲咩事嘅時候，令你表態個意欲會強咗咧？會嘅。嗱，即係香港就比中國有度好，就係我哋7日可以上街，或者係啲集會言論自由嗰方面係高啲嘅。咁但係佢究竟係呢個周公定係王莽咧？咁可能真係要有啲時日去觀察咯。明白。咁所以覺得目前嚟講，佢俾到香港人咧，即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啦，佢係即係帶到一個希望，或者係一個新嘅局面，一個願景啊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咯。OK， 喂，好多謝晒陸生你嘅電話。